Hello， 各位朋友 ，Jason 教练啊，记得咧 subscribe 翻我哋本会嘅频道，同埋赞好翻呢段片啊。咁第二集嘅80mm， 你必须要知道基础动作咧，就系会做一个呢一个咁样单脚强化翻重心呢个动作嘅。OK， 咁都系啦，两边都要做啦。咁永远都系有一边系会渣少少噶啦。咁好多时咧，好多人咧都系。踩得不是那么好，其实它是会疏忽了练去弱那边，因为有一边做得好嘛，那另外一边自然会疏忽了。那这个动作有什么用呢？其实就是、基本上是一个万能 key 的动作，可以这样说。因为很多时候你转一些压一些急弯， OK， 也都需要里面那条脚拿到重心啦。咁就算你向前，好簡單，就一個向前踩，你踩得快唔快，都係要講求你可唔可以一隻腳分別攞到重心穩唔穩陣嘅。咁所以呢個動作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仲有你真雪溜冰係冇呢個動作鏈啦，咁只有窩拿先可以嘅啫嚇。咁你可以咁樣跟住條直線先啦，咁樣坐低咗先，擺只腳喺後邊。咁你記住喎，你唔可以只腳唔可以咁樣打開嘅，咁樣咧你會感覺上好似拖住咗，好難做嘅，好唔穩陣嘅。咁相反，你應該係要合翻埋只腳，咁樣坐低。OK， 如果你再唔穩陣咧，你可以兩隻手撳住只腳。好啦，另一邊 hold 住，咁你大約 hold 兩三秒咧 ，hold 得到咧。咁其實咧就可以強化翻你嗰個支撐嗰只腳噶啦，跟住咧就可以試下做轉彎做咯喎。OK， 嗱，拍埋腳先啦，擺腳喺後邊。好啦，跟住咧轉裏邊或者轉外邊。咁一般咧，其實轉裏邊咧咁樣轉咧係會易少少嘅。咁你可以先做裏邊先啦，跟住另一隻腳啦。好啦，轉曬兩邊，跟住咧就要試下做外邊，咁樣勾曬呢下咧就會難做少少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記住啦，先擺腳，然之後咧坐一坐低，扭一扭條腰，咁樣就易做啲。你唔需要好多重心擺只腳咁樣夾咁樣扭過去，咁樣咧唔係話唔啱。咁但係咧，你如果你係比較初學啲，你做得唔係好熟呢個動作，你係唔需要咁大力。咁樣用我腳腕扭嘅，咁你可以咧擺定嗰只腳先，左坐低，扭少少條腰，咁樣咧，其實你就會比較輕鬆啲、穩陣啲攞到嗰個前腳嘅重心噶啦。做數都向前咧，咁你試埋向後喎。咁向後咧，咁你咧嗱咁我當你基本識曬啦，你啲 A 字踏步啊、什麼啊，或者呢啲葫蘆步啊。呢啲正常，我當你識咗噶啦 ，OK 嚇。如果唔明嘅話，你睇翻網上啲視頻啊。咁你就可以試下擺一隻腳後邊，擺定咗先。好啦，轉埋彎啦，轉到啦，又係兩邊做曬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你就可以試下擺翻腳後邊啦。咁記住只腳都係要合埋啲噶。如果你係咁樣打開咗，咁樣係唔穩陣啊。擺翻埋，擺後邊就得噶啦。咁又係 outside， 好啦，跟住練 inside 啦呢下，好啦，跟住做埋 outside， 咁樣去練八個方向，咁樣去做咧，咁你就會發覺你嗰、那個inside outside edge 咧係會好穩陣啊！咁同埋咧，你係會發覺你基本上幫到你係除咗轉彎之外咧，直路啊，同埋你個人，你會覺得係穩陣咗好多嘅。咁所有動作啦，呢啲彎嘅動作做唔熟嘅話咧，你做咗直線先，直線擺 ，OK。如果真係再唔得咧，其實咧你係可以唔著鞋做一啲平地動作。咁遲啲咧，我有啲影片咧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有啲咩唔著溜冰鞋嘅。平地動作，咁你係可以一步步咁樣去練到上去嘅。
就算你是大人大朋友都好啦 ，OK， 咁你跟住方法咧，其實咧你係可以係去慢慢咧去可以修正翻你個動作，再練上去嘅。咁記住啊，溜冰呢個運動唔係淨係話小朋友學，好細個學先會學得好。就算你大朋友有方法有時間，跟住咧慢慢咁樣練咧，都可以練到上去㗎。